所以咧就黎智星一個反越位戰術，咁從呢個全球呢個睇啊，我覺得舒馬克呢個球位咧都相當好，可以講黎智星呢個係一個反戰術嘅成功。咁我哋睇到今日廣州醫藥隊嘅幾個入球都係相當之漂亮㗎啦，亦有個人嘅帶突，又有定位球又有反越位，所以今日呢個廣州醫藥隊嘅進攻非常之成功嘅。咁打到現階段為止咧，廣州醫藥隊咧前面已經征戰咗咧15場嘅賽事啦，入球數字最多場咧就係5-1，曾經咧就係喺呢個主場贏過呢個上海群英。咁嗰場亦都係應該係呢個廣州隊嘅第11場嘅聯賽嚟嘅。好啦，呢下咧睇下維多維奇咧都係射失咗啊，不過搏翻個角球啦。咁嗰場咧就係入咗5球，但係都俾呢個上海群英咧係入翻1球嘅，破咗蛋嘅。咁呢一場咧就亦都係再嚟多第2仗嘅呢個有5球數字嘅咁樣嘅入球嘅有5個入球數字嘅賽事啦。咁而且呢場賽事暫時嚟講咧係未俾呢個客軍破到蛋嘅，睇下啦嚇。好啦，北京隊啦開出呢個角球啦，張文海咧就雙錘打得唔係好遠嘅，仲有機會，可惜呢下咧射高啊！咁即係話到目前為止呢場賽事係廣州醫藥喺今個賽季咧第2場入球數